定你講一聲，我俾你睇，即時俾你睇。過咗期嘅，我冇錢俾喺度。過咗期嘅，嗱，幾撚多票喺度？你睇啊！你呢啲成日仆街欺負平民良好嘅市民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住係同樓，我一毫子都唔辛苦，都唔申請政府補貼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為咗乜嘢？我為咗我日日服務香港良好市民一個。你話你突擊我突擊，幾撚多？都喺呢度。我驚你啊！真係，我驚你阿 Sir， 仆街啊！你呢個嗱喺邊係個邊度啊？好多都喺呢度。嗱，仲有一樽多咗期冇錢俾嘅。嗱，你告我俾晒你俾睇，你要我身份證啊嘛？你乜嘢我一乜嘢都有得到。喂，我俾你身份證。呢個就係我名。係我俾你啊！你話你拉我，一定拉我今日啊！我真係唔想做，我早都唔想做啦！你冇拉我，我真係想落喺最高嗰度跳落嚟雞胸。今晚如果死咗上新聞嘅話，就係你仆街啊！我知你做乜閪啊！驚你啊！我驚你啊！至於你做乜嘢啊？你掹你支槍，我打死你都有啊！咁你咁啊？雞啦！嗱，我冇錢俾嘅，我兩個仔女，一個中一，一個2年班。嗱，你幫我夢下，你夢下，我每個月俾。我而家唔可以影嘅，呢度公眾地方嚟噶嘛。你真係啊！我跳樓嘅心都有啊！同你講，都係你啲阿叔激我啊！我冇得投訴。100幾十年嚟邊度？我投訴唔到。哥，阿 Sir， 你如果有錢，你借錢俾。喂，一個4個5，冇錢包，又花咗一個4個5，又花咗一個。對面就叫人嚟算呢啲貨品嚟嘅。笨啊！係啊，你幫我，你身份你幫我冇面收，冇錢交，你拉咗我啊！我今日就揼咗啦。啱第一單啊！第一單，我數咗4年，第一單，第一單，你知唔知陰公啊？你對我啲電單車，你好啲，有電單車嗰啲你有冇拉啊？你有就去有冇拉啊？我買過啊，你話你拉我啊？一定拉啊！我唔想做啊！我驚你拉啊！佢想打死我都唔驚啊！你拉我啊！我驚你啊！你打死我，你拉我點打都得。你拉我，你影嘅雞碰，香港阿 Sir 欺負良好市民，拉一個嚟拉我做都唔肯做。真係審啊！我自己都為自己審啊！知唔知啊？我自己企樓啊！知唔知啊？我經理禮收完未啊？收完俾我，收完未？你收完未？如果跌嘅話，你咩你和啊？我做都唔撚做啊！行兩步啦，攞一個外賣第一單，你又收咗我。喂，巴德 Sir， 你要夢啫，夢清楚啦，行兩步路，擺部車。我塞咗你行兩步路咩？咁又冇話佢啊！我話你拉啊！真係我做都唔肯做啊！真係唔想做啊！真係唔想做啊！我老婆嗌我申請政府補貼，我都唔制啊！知唔知啊？我話我有手有腳。冷靜啲啊！冷靜啲。你拉住先，你過嚟。我得閒過去。你喺呢度講呢個係我嘅，嗰啲唔係我嘅。你有咩事喺度報警拉我啊？冇拍啦，唔係。點解唔可以拍呢？我想問，你哋警察做嘢唔公開得嘅咩？你會處理㗎啦嚇，冇拍啦。點解冇嘢走咯？係咯，佢有咩同事嚟審？
你失盡量，你每個月俾2000蚊，俾政府你制唔制？你制唔制？我唔好似我唔好似你咁好做，我唔好似你咁好做。我要揸部電單車又危險嘅，我想有腦，但有細有2個細路，馬騮仔喺屋企。我住喺旺角嘅2樓，係啦，每個月交8000幾蚊，係啦，我就係咁樣嘅，我冇申請過政府1毫子嘅補貼。點啊？你食點啊？我已經錄你啦。唔緊要，你錄我得，冇所謂。幾2000蚊，呢啲我冇錢交嘅，我冇錢。你識唔識佢㗎？你識唔識佢㗎？我唔識佢啫，我路人嚟嘅。又收咗我，今日我白做啦。你話我有冇心機做？一件事，係啦，一件事，有冇心機做？我哋唔係講第日就啱做，我冇講嘢發生嘅，明唔明啊？你欺負我，我要跳樓啊！我唔想做啊，知唔知啊？佢話佢拉我，你話你拉小手頭，小手頭。你話你拉我，我唔驚嘅。你打死我都唔驚，我自己都會諗死啦，知唔知啊？佢話佢拉我嘛，你拉你幫我養仔女得啦，你殺死我都得，你殺死我都得。